最近咧見到 Schmincke 就出咗支毛筆，咁咧好奇之下就買咗嚟試下。佢聲稱係雕毛嚟嘅，但係收到咧其實就係一支好普通嘅狼毛筆咯。狼毫就係講緊黃鼠狼，即係左上角呢一隻，而且佢嘅做工都麻麻地。咁狼毫都係好嘢啊，但係你呢個就個筆套又唔夠飽滿啦，即係有啲扁咗落去啊，有啲又唔夠毛啊咁就應該佢冇梳好晒啲毛啊，即係正常你一支靚嘅筆就係全部毛都可以攤開平整咁樣啦。咁但係佢仲有好多啲腋毛啊、雜毛，有啲攣攣地，咁你變咗咧畫落去嘅時候，有時譬如可能乾翻少少嘅時候，即係唔係濕晒嘅時候咧，咁佢嗰啲腋毛就會拆咗出嚟嘅，即係你個肚又唔夠飽滿嘅時候，咁你有時一筆入邊就會有小缺口咯。但係要公道啲講咧，就係其實都係可用嘅，即係佢雖然就唔係好似 Kolinsky 咁有彈性啦，咁但係其實都幾適合畫水彩嘅，而且佢嗰個敘風暫時嚟講啦，都仲係唔錯嘅。吸水都正常嘅，覺得拍得住一支普通嘅 Sable， 但係個彈性就爭少少。我會覺得係一支好腍嘅 Sable， 但係到之後想畫得乾啲嘅時候呢，個問題就嚟啦。嗰啲腋毛嗰個問題啊，即係啲毛開始分叉啊，個筆套又聚唔翻埋一齊啊，咁就變咗個可用程度就低咗好多。到最後畫下啲細嘢，即係你見到眼線啊嗰啲都係冇問題嘅。但係如果要攞差唔多一嚿水去買嘅，咁寧願正正經經買支狼毫仲好啊。